先局方都介紹咗好多關於個成本嗰方面嘅一啲調查嘅結果啦。咁5個方向關於成本高昂。咁其實我有時都同啲建築業界啲朋友傾偈咧，其實佢哋大部分就講一個啫，就係審批時間長。多數都係認為審批時間嗰度係咪可以壓縮？咁文件入邊都有講到呢度關於建造階段大約有30至40% 時間用於處理文書工作。咁我最近見有啲大建築商咧，佢哋其實對管理佢啲二判啊或者自己工程啊都全面電子化㗎啦，成個監管過程都有啲電子平台啦。咁呢個方面亦都對佢哋監察成個工程嘅進度有好大幫助。咁我唔知喺審批流程入邊又會唔會考慮局方真係全面電子化，就唔係淨係交文件喎，係包括你監控啊，佢入邊回覆啊、審批啊各方面其實有好多都可以用到嘅。咁而家亦都呢2年個個都講 AI 啦，咁入邊其實又確實有啲流程簡單嘅啲審批，即係除咗頭先阿國芬講我好贊成個 self cert 嗰樣嘢之外咧，有啲係可以真係唔需要人手可以慳到嘅部分，係咪可以出到一啲公共嘅平台去俾成個業界去用？咁亦都可以睇到確實地慳到入邊審批嘅流程嘅。咁呢個唔知會唔會考慮啦？咁第二就係其實創新科技啦，創新科技即係呢幾年推動得好好嘅，我覺得。因為喺建造業議會最近我都幫手做咗個評判喺應用科技嗰度，咁見到好多我哋 BIM 啊、Open BIM 嗰啲用到非常熟能生巧啦，已經大家。咁呢啲我哋推行得好前嘅。咁但係我睇翻佢建造業創新及科技基金咧，18年10月到今年7月31號咧，就批咗4068個項目，12億9300幾萬，咁啊牽涉7個項目範圍啦。咁其實就試咗好多嘢嘅，機械人啊咩都有嘅。咁呢度入邊，我唔知個基金而家會唔會個情況如何，需唔需要有冇額外再注資嘅考慮咧？需要再推動呢樣嘢咧。咁第二就係其實就試咗好多啦，好多唔同嘅成果。頭先都提到，譬如我哋理工嗰個高強鋼啊等等，都係一啲新材料嘅試用。咁啊 BIM、Open BIM 嗰啲都有，機械人亦都試好多大堆。但係我亦都有聽到有啲人同我講就喂做完之後，可能攞咗基金試完之後，好似係做咗個 POC 咁啫喎，即係佢要推俾全行或者推出去應用，都仲有好多難度嘅喎。佢有啲譬如新材料咁，佢仲要過好多重審批嘅喎。咁變咗佢如果唔係好似理工咁有個大學後面做好多好數據化嘅分析，佢其實要推動俾個行係好難嘅。咁唔知我哋有冇再睇翻而家呢幾千個、4000個項目入邊，真係會唔會做個 matrix 執翻出嚟？有冇邊啲係我哋值得係推行俾全行，或者有啲可能要我哋另外額外有啲補貼啊，或者資助啊，等個行家肯去用咧，等啲建築商可以推用得更加好咧。咁呢2個問題，唔該主席。